婆啊？呢200幾人嚟緊一個啊！心臟病咁犀利啊！咁好火，心臟病咁好火嘅。係啊，上仔呢個係。我先你知唔知你吸血嗰陣時啊？我喺你隔離睇住我嗰個噴街病啊！你有嘢咪投訴咯，小姐，你寒曬成條街。係啊，你有嘢投訴，你唔好寒住成條街，寒曬成條街俾你封曬。你真係攬埋你啊！啊，走啊，唔使你去。啊，好啊。你有嘢投訴，你唔係香港封住條街嘅，係啦。今日你咪可以走㗎，邊人可以走啫？你好嘅，可以走啊！你有錢就大晒㗎，你一定係你一定係。我話俾你聽，我有錢咧。睇你公地方嚟啊！你知我呢個好好啊！你做咩啫？你唔要錢啊！你有出聲賣題，你有出聲賣題，得啦，差人嚟緊啦，我同你講㗎啦，我唔使同你講，差人講，差人嚟緊㗎啦，100幾人喺度，你有嘢投訴啊？嗰條正正就係你投訴係投訴，你有幾多條文先有？我哋參就得咯，參唔得。我冇點解唔教你啊？你都關事㗎嘛，係咪啊？有車牌㗎嘛？你係咪見到咩事發生啊？我唔係，我要知你阻咗成你阻咗成條街啊！你知發生咩事嘅？過埋嚟，差人過緊嚟㗎啦。我真係想影低呢樣情況啊！你影低我咪影低都冇所謂㗎。通常你成條街，成條街咩？你見到成條街我哋㗎？我真係唔知，我真係唔知咩事多事，咩事啊？咁多事。我先應該做啲嘢。邊個多事啊？關你事啊？我睇緊巴士啊，點解唔關我事啊？邊個關你事啊？你阻住咗我搭唔到巴士啊！咁而家你開始做未？走咗啦！走咗啦，真係唔好彩啦！要搭巴士啊！真係陰公㗎！我要搭巴士，唔好意思，我唔識你搭巴士啊！搭巴士咩叫私家車啊？唔好意思啊，我講錯咗。唔係啊，哥哥緊要一樣，雙黃線停咗車先巴士站，夠眼唔使佢講咁多嘢，差佬嚟同佢講巴士站，雙黃線停咗車私家車，點會停咁多？啱唔啱啊？嗰樣嘢，我將會影到10條車啊！我唔有條呢度你，幾樣車啊？問下佢仲爭咁樣，真係咁簡單，唔使私家車排隊，知唔知成條街都俾你封唔使佢講啊嘛，巴士站停咗車得啦，你咁轉啊嘛，巴士站停咗車雙黃線，叫阿差嚟睇，咁簡單，咁轉，我睇唔慣咁樣講嘢。阿叔，巴士站可以停私家車啊？唔係我睇唔到，因為我啱啱落車，我見到架車插埋嚟，打橫都插住架車，我真係走嚟睇啦。係咯，而家你我唔係有冇睇到頭先有冇影到咁樣插架車？唔係最好簡單，私家車可唔可以停喺巴士站雙黃線？得，我得呢個問題。搭你老母咩搭？貴係咯，你識搭車收皮啦，好多嘢，差人過到嚟，你咪同差人講咯，做乜諗？唔使佢，唔使講佢㗎。咁撚多你都傻閪。唔好講咗後生仔，唔該自己後生仔講錯唔撚關你事啦。你唔知唔關我事啊？真樣啊？恃住老可以講多啲粗口啊？我有講粗口咩？我有教養，我知你啊，冇教養啊！唔係呢啲人冇教養㗎嘛？呢啲揸住個爛鬼車可以周圍跑，包住今日而家啲司法覆核都放你哋，嗰啲傻！點都點叫司法覆核？夠係講咗就係㗎啦。你咁多條擺喺度咯，我咪同阿 Sir 講咯，我就阿 Sir 咁簡單。巴士站雙黃線可唔可以停私家車？得㗎啦，得啦，你同阿 Sir 講啦。你關事㗎嘛係咪？我唔關事，我你唔關事咁撚多爹做乜撚啫？你關咩事？你理得我啫？咁咪係咯。我有時間咯，咪係咯。咁咪得咯。我得咪收皮啦，唔講咁多嘢啦。咩啊？都巡。係啊，我有錢我第一時間，我睇唔到我咪出聲咯咩啫？你得啦。係啦，好似你啊，要做嘢，做司機啊，哇！我啊做老細啊。你知唔知架車邊個名啊？做司機見到係㗎啦。咁我理得你啫，邊個名啊？李嘉誠都遵守法律啦，你咪李嘉誠啦。咁多粗口啊？咁多粗口啊？唔怪之後生仔冇啲禮貌咯。有禮貌梗係撚事咩？你老母臭閪！關於個政府有啲咁嘅傳聞死得咯。流沙喉啊，嗌交一路打啊，你個撚點？我兩個人啲後生仔出唔好用啊！
講咗啦，我同講咗好叻。啲爛仔嚟嘅啫，唔使理嘅。支持有監獄㗎，對咁講嘢啊！我英國有監獄就咁樣講嘢咯，我都睇唔過眼㗎。咁你睇唔過眼啊？攞個屎忽窿嚟睇咯！